次嚟到多倫多咧，食咗2間韓國菜啊，咁咧都想分享下呢個經驗俾大家啦。另外咧，我哋都去咗韓國街嗰邊咧，食咗一個街頭小食，呢個咧真係好好味喎，仲要好抵添啊！跟住咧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又再去行下韓國嘅超級市場啊，咁所以睇下喺加拿大嘅韓國超市多唔多嘢賣嘅呢？第一間要介紹嘅呢，就係位於士嘉堡嘅韓國燒烤，咁佢都有幾間分店嘅。今日嚟到呢間呢，好多朋友推介呢食韓燒嘅鋪頭。咁呢，因為呢，如果6點之後呢，又多人驚排隊啊，所以我哋呢5點9就嚟啦。燒烤盤上面嘅芝士粟米啦、泡菜同埋蒜頭咧，都係可以無限次添加嘅。飲品方面呢，有韓國嘅燒酒啊、米酒嗰啲就要20幾蚊嘅。咁但係如果飲翻普通汽水、啤酒嗰啲咧，都係幾蚊、10蚊以內嘅啫。佢每份牛肉嘅價錢呢，大概20幾蚊到，豬呢就係20蚊，蔬菜都係20蚊。首先呢，佢上咗好多款前菜先啊，咁咧同埋有嗰啲點肉嘅汁啦，有個醬，呢個呢就係洋葱醬，都幾好味嘅。咁仲有個生菜可以包啲肉嚟食啦。應該呢個係呢個係 tender 係咪？呢個係 tender，呢個係 short rib， 跟住呢一個呢就係豬肩。我喺度試試架上去。呢個嘢好似好正。最前菜仲有呢個。另外咧，我仲嗌咗一份素食啊。咁除咗啲蔬菜之外咧，仲有個腸仔。佢啲牛肉同豬肉嘅質素都幾好啊，同埋咧嗰啲蛋咧好食㗎。我哋添咗好多次蛋同埋嗰個粟米啊。塊鐵板咧應該係易潔質地㗎，咁所以我哋燒到最尾都唔使換嘅。呢餐呢，我哋4個人食，人均消費係30蚊，性價比都幾高㗎。第二間要介紹嘅呢，就位於 Fort Hill 嘅傳統韓國菜，佢仲有個中文名呢，叫做朝鮮屋啊。今日呢，嚟到呢間係韓國餐廳啊，咁啊有朋友介紹話都幾好㗎喎，咁我哋試下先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冬季嘅特別餐牌。咁下面呢啲呢，就係佢平時都有嘅餐牌。呢度最出名嘅呢，就係呢款冷麵啦，好似話係用葛根做嘅麵啊。咁呢，佢個湯底呢係凍嘅，有啲冰咁樣，食落好清新㗎。咁呢，上面呢仲有啲係青瓜啊、辣醬啊咁樣咯。鍾意嘅話呢，可以撈埋汁跟啲泡菜食啊，都好夾㗎。個冷麵呢，佢上啲汁呢好似有啲係雪梨嘅蓉咁樣啦，跟住有啲凍嘅蔬菜，譬如呢個白蘿蔔同埋嗰個青瓜啦，跟住仲有啲蛋嘅。呢間鋪頭仲有一樣出名嘅嘢呢，就係呢個自家製餃子啊，點埋啲汁好好食㗎。呢個牛肋骨呢，就係用咗佢哋嘅醃料啦，醃好咗之後呢，就再燒，然之後呢，就放喺塊鐵板上面。呢度嘅菜式呢，多數都係10零20蚊，不過係嗰個牛呢就會貴啲，咁所以今次3個人食呢，人均消費就大概30蚊到。跟住呢，呢一日我哋就嚟到 Midtown 嘅 Korea Town 啦。由 Little Italy 咧向北行10幾分鐘咧，就會嚟到韓國街呢度咧。佢顧名思義咧，成條街都係啲好多韓國鋪頭啊，食嘢嘅。咁咧，你睇下佢個路牌啊，路牌上面咧都有寫住咧叫做 Korea Town 嘅。呢個都係食韓國嘢嘅喎，好多款。辣豆腐湯我哋成日食嗰個16個9毫9。如果你食 lunch 咧，佢有啲 set 揀我都。不過呢個有埋日式嘅嘢食嘅。呢間睇下食咩先？都係食嗰啲鍋嗰啲。
嗰個燒酒16.999，如果呢個喺超級市場買咧，好平喎應該。呢個炸雞式再加薯條，幾多錢呢個？炸雞22.999。呢間呢係韓國炸雞專門店。呢間鋪頭呢係賣韓國嚟嘅精品嘅。咁我見到啲卡通物呢，佢一對就係4.999啦，咪圍翻港紙係30蚊到啦。但係呢，如果喺香港或者韓國買呢，就圍翻港紙10幾蚊啫。咁所以差不多3倍價錢啦。呢間呢，之前睇過一個 YouTube 介紹呢，佢係做韓式嘅甜品嘅。咁咧有啲好似係啲煎餅咁嘅嘢㗎。咁我入去睇下有咩味揀先。咁佢就話咧，如果你食刨冰都可以嘅喎。咁咧佢有呢個24安士嘅刨冰咧，就係14蚊。咁咧我諗住試呢個韓式嘅煎餅啊，黑糖味，3蚊一件。我就買咗呢個，不過佢就唔係即刻煎嘅，佢放喺個盒度保暖嘅啫。咁你要一件，佢就拎俾你。呢個呢就係嗰個黑糖味 pancake， 裏邊呢仲有啲花生嘅。搣開之後呢，會見到好多糖漿，好熱，要小心啲喎。睇落就真係好好味咁喎。其實呢度除咗韓國嘢之外呢，都有啲亞洲嘢飲賣嘅。呢度啲蔬果都好平啊，所以咧好熱鬧，好多人買。過唔過去睇下？對面有間咧韓式超級市場咧，有啲魚燒賣。咁咧佢話淨係收現金嘅啫，一個就3.2毫半。咁啊佢咧好似與其話係超級市場咧，應該話似係雜貨鋪大少少啦。咁嗰啲醬料日韓嘅醬料咧，同埋有啲急凍嘢呢度都有得買。呢幾款蔬菜咧，可以講話係整韓國泡菜嘅必需品啦。呢個魚糕咧，平時喺香港賣都唔平㗎。如果1 kilo 嘅話咧，都要最少40蚊應該。咁呢度就賣6.7毫半。韓國人咧用好多嗰啲柚子蜜咧，呢度都有得賣，19.9毫9一大盎。呢度按摩嘅價錢啊，咁都預咗係貴啲㗎啦。雖然呢條韓國街咧唔係話好長啊，不過佢勝在夠集中，樣樣都有。咁所以咧，我諗我想食韓國嘢嘅話咧，都會特登落嚟。最後咧，想介紹多一間呢幾大嘅超級市場，都賣好多韓國嘢嘅。今日嚟到呢間叫 Galleria 嘅超級市場啦，喺York Mills 嗰度。咁咧聽聞咧裏邊有好多係韓國嘢賣嘅喎。呢間超級市場咧播住強勁嘅 K-pop 啊，咁所以之前我錄咗音嗰啲咧都收得好差，咁咧冇辦法啦，我就簡單講下呢個超級市場啦。佢咧其實就唔係淨係賣韓國嘢嘅，即係啲產品未必一定喺韓國入口，不過咧好多食材咧都係韓國主婦需要㗎，尤其是之後睇到咧，譬如有啲金菇啊。高麗菜啊，我嚟整 kimchi 嗰啲咧，嗰啲材料佢都有嘅。咁啊，譬如手套或者even 嗰啲辣椒醬啊，佢哋要用嗰啲咧都好齊㗎。不過咧就唔係所有貨都會係韓國製咯。譬如嗰啲菇嘅話咧，可能都係中國嚟嘅，或者譬如呢一個梨啦，都係中國嚟嘅。呢度啲嘢嘅價錢呢，我又覺得唔係特別平喎，可能有其他亞洲超市呢仲會平啲添。咁如果其他亞洲超市都有呢啲嘢賣呢，我又覺得未必一定要嚟呢間嘅。
不過又咁講，有啲嘢呢喺出邊難揾啲嘅，譬如呢啲乾魚，即係愛嚟熬嗰個高湯嗰啲呢，就少啲地方有咯。我覺得呢個超級市場最吸引嘅部分呢，就係呢一 part 啦。佢呢成個雪櫃呢都係賣韓國小菜喎，15個9.99有3份，呢啲係即食嘅。咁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韓劇啦？通常啲阿媽呢都會整咗好多呢啲小菜呢放喺個仔嘅雪櫃度。咁呢個仔呢淨係煲啲飯呢，咁啊撈嗰啲小菜食呢就 OK 噶啦。咁側跟呢，仲有好多泡菜啦，都係佢哋中意食嘅。呢個雪櫃啲牛肉呢，其實都係加拿大嘅本地牛肉，不過呢，佢嘅質素都幾靚，佢切嗰個方法呢，係都幾適合做韓燒嘅。
呢個魚缸啲魚呢，真係由韓國嚟㗎，不過點樣煮呢，我就唔知啦，唔知會唔會係做魚生呢？呢度呢有醬油鮑魚賣啊，但係唔知點解呢見唔到醬油蟹喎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